最近又有名人突然間自殺身亡，咁之前咧佢就遇到一啲比較創傷嘅事情，咁但係睇落個人又好積極喎，咁大家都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佢就選擇咗離開呢個世界。咁因為佢個經歷，唔少人估計咧佢選擇離開呢個世界嘅，起碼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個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即係呢個創傷嘅後遺症。今日咧我就簡單介紹下呢個病，咁同埋教大家呢一個好簡單嘅方法，自己測試下自己係咪真係有呢個問題。如果真係有呢個問題嘅話，咁我又介紹大家一個好神奇嘅治療方法，都幾有效嘅。我哋可以將呢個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PTSD） 咧，再歸類於焦慮嗰方面嘅精神問題。咁主要一定要有一件嘅創傷好大嘅事情發生咗，咁未必話自己經歷嘅喎，咁亦都可以係睇住身邊就係啲好 close 嘅人經歷嘅。咁譬如自己經驗嘅話，可能係爭啲浸死啊，或者係俾人打劫嘅，俾人吉幾刀爭啲死啊。咁亦都可以係身邊人經歷嘅嘢，譬如身邊一個好 close 嘅人突然間意外離世啊、車禍啊、火災啊、戰爭啊、性侵啊之類。咁唔係個個人經歷呢啲嘢都會有創傷後遺症嘅喎。咁好多人過得一段時間，可能過幾個月之後咧就冇事㗎啦，咁啊可以完全正常生活嘅。咁呢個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咧，主要就係話佢嗰件事過咗之後咧，嗰件事情冇辦法放低，不斷咁令到佢好困擾咧，就長時間影響佢嘅日常生活啦，影響個人際關係。嗱，呢個 PTSD 創傷後遺症咧，佢有幾個特色嘅。第一咧就係嗰件好恐怖嘅事情咧，就不斷咧喺個腦裏面 loop 啊，咁啊經常咧就會無端端就會出現啊，經常咧就好似即係一啲電影咁樣，又喺佢面前發生一次咁樣啊。嗰件事情啲片段咧就不斷不請自來咁樣咧就諗翻起，就令佢好唔安寧。咁因為呢啲事情咁令佢困擾，咁令佢唔開心咧，佢就有嗰個逃避傾向啊。凡親有啲事情或者有啲環境啊，令佢諗翻嗰啲好恐怖嘅嘢咧，咁佢就會避開啊。咁譬如有啲人遇過車禍，咁佢就唔再揸車啊，好遠嘅地方就咁行路啊。咁有啲人咧就喺嗰個街角咧，俾人吉過幾刀咧，咁就哇你離開嗰度好遠啊。有啲人咧親人咧突然間離世，咁啊就佢趕到去醫院嘅時候見到佢離世，咁佢就避開嗰個醫院啊之類。咁亦都好明顯咧，就有一啲嘅情緒反應啊，譬如覺得即係好冇希望，覺得咧就自己好似俾呢個世界遺忘咗咁樣，咁冇辦法同其他人建立啲正常嘅關係啊。人人喺度過緊正常生活，係佢自己咧就不能自拔啊，咁喺個痛苦深淵裏面。咁另一方面咧，佢亦都會變得好神經質啊！咁啊，成日會覺得嗰件咁嘅事情咧，就會再發生一次啊，或者覺得就話啲意外咧隨時都會發生啊！咁一聽到啲響啲嘅聲咧，就成個跳起啊！聽到個電話咧，就以為有咩壞消息啊！咁啊，警察局打嚟啊，咁樣之類。咁如果你真係有啲懷疑自己會唔會有呢個問題咧，嗱咁我呢個片咧下低條 link 嗰度咧就會有一個問卷咧可以做嘅。咁啊唔好意思，我淨係揾到英文版，不過好簡單嘅啫。咁主要都係問翻你最近嗰2個禮拜咧有冇話成日諗翻嗰件事情啊，或者見到一啲嘢 remind 翻你嗰啲事情咧，令到你好困擾啊，你會唔會成日都好緊張啊，成日都瞓唔安啊咁樣？咁佢有10條問題嘅，咁如果你嘅答案6條以上都係 yes 都係有嘅話，咁就要小心啲啦。最好咧就揾個醫生睇一睇，睇係咪真係有呢啲創傷後遺症。咁係咪真係遇到創傷嘅事情一定就會有創傷後遺症呢？其實都未必嘅。通常高危嘅人咧，就可能佢本身都係譬如曾經遇過一啲好唔開心嘅嘢啊，譬如有啲係 child abuse 啊，都係俾人虐待過啊，俾人性侵過啊，來自一個好唔開心嘅家庭啊，咁啊冇朋友啊，冇乜人 support 佢啊，咁樣嗰啲咧就通常係高危嘅。就比較容易咧，就遇到創傷之後有呢個創傷後遺症。咁治療方面咧，呢個病咧主要都係靠一啲心理治療嘅。咁佢有一種好特別、好奇葩嘅，我覺得就係一種嘅心理治療，叫做 Eye Movement Desensitization and Reprocessing 啊。咁啊講到好似好複雜咁樣，但係做起嚟咧就其實都唔係咁複雜嘅啫。具體做法就係個治療師就引導嗰個病人咧，就講翻嗰件有創傷嘅事情，同埋講翻佢對呢件事情嗰啲咁嘅 negative 嘅嗰啲負面嘅感覺。
咁喺佢講嘅時候咧，嗰個治療師咧就喺面前咧，就一隻手咧喺度搖來搖去，咁叫佢咧就用隻眼咧就跟住佢隻手咧嚟喐咁樣樣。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喎。咁你話點解咁樣會有用啊？咁其實都唔係好知點解嘅。不過呢種咁嘅治療咧，要發展咗20幾年，就真係有醫學研究咧證明呢個方法對創傷後遺症係有好大嘅益處。大家如果睇翻我之前講失眠嗰啲片咧，你會知道即係我哋瞓覺嘅時候咧，就即係我哋嘅眼喺度好快咁喐動緊噶嘛。咁好快喐動緊咧，代表個中樞神經咧喺度處理緊我哋譬如遇到嘅事情啊，或者我哋嘅記憶啊。而呢個過程裡面咧，牽涉眼嗰個喐動嘅。啲人估計就係話，當嗰個人喺度 recollect 翻講翻佢嗰啲創傷性嘅經驗嘅時候，你就引導佢隻眼喺度喐，就可能會令佢咧就個腦裡面嗰啲神經負面嘅記憶咧就掹翻一啲負責一啲理性思想或者積極思想嘅神經細胞，令佢個病情有好轉嘅。咁實際唔少人咧做咗幾個 session 呢啲咁嘅治療之後，真係咧情緒有好明顯嘅改進，更加積極咁樣面對人生。咁當然，如果嗰個病人咧有啲時候可能情緒變得好差，或者好緊張，或者有啲時候變得疑心好重嘅時候，都可以咧一段時間用某啲藥物咧就去控制住啊。所以如果你真係做咗嗰個問卷，或者醫生真係話你有呢個咁嘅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都唔係世界末日嘅，其實係有辦法可以治療嘅。大家真係如果有問題嘅話，唔緊要，揾人幫你。咁啊，希望在明天。今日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記住留言、點讚、訂閱，撳埋個鐘仔，下次再見，拜拜。